阿強都必須要接受，原來佢真係過唔到鐵達尼極限。有幾多人睇過《鐵達尼號》呢套電影？好浪漫啊！真係。點解鐵達尼號咁浪漫？因為鐵達尼號呢隻大遊輪上面，你喺呢隻大遊輪上面，你係乜嘢都唔使做嘅，除咗談情。淨係談情，唔使揾食。你話幾浪漫？淨係唔使揾食都已經浪漫死啦！迪卡比奧、奇溫斯里，一日喺隻船度唔使揾食，一日到黑淨係等食。所以鐵達尼號原本有另一個戲名就叫做《一段等食的愛情》。我等無牽掛的等，等早餐，等到食晏。到夜晚認真食飯。嚇？又開飯啊？又開飯啊 ！I'm the king of the world。聽歌嚟幾浪漫啊！真係一聽到呢個浪漫嘢，冇辦法嘅，係自然反應嘅。一浪漫 encore， 人類就係咁樣。但係話俾大家聽，呢個浪漫係一個極限，就係叫做鐵達尼極限。男性同女性對愛情最大嘅分別係乜嘢？我話俾大家聽。男人喺愛情裏面最重要嘅要求就係新鮮。嗱，唔係賣緊啤酒廣告嗰個。而女人對愛情最大嘅要求就係保鮮，真係好似啤酒廣告。我解釋清楚啲，男人對愛情就要不停咁樣揾一啲新鮮嘅對象，而女人就要不停咁要求同一個對象保持新鮮。所以你成日聽到好多女人同男人講得最多嘅一句説話係乜嘢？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，係咪？每個男人聽到都拗頭。我識咗你2個禮拜到啫嘛，我點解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啊？唔通我以前識得你，我唔記得咗，然後又走翻嚟又識翻你？識得好耐嗰啲又死，阿姐，我識咗你成世人啊！你成世都喺度同我講，我對你唔係好似以前咁。唔通我前一世識得你啊？冇可能噶嘛！個喇嘛話咗，我前一世係張凳嚟㗎，仲係一張摺凳啊！我唔多同人傾偈㗎我。各位，究竟啲女仔所謂嘅？你對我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啦，嗰個以前係幾時？係幾時？嗱，值回票價呢個答案 ，OK？ 就係當你啲男人認為佢哋最新鮮嗰陣時，科學啲講就係頭3日。你溝佢頭嗰72小時，喺頭嗰72小時之內，啲男人會開行佢個浪漫嗰副 turbo， 做盡佢餘下所一世人都做唔翻嘅行為。佢可以對住個大海教你吐口水，你又覺得哎呀好浪漫啊，教我吐啊！哎呀唔係嗱，呢篤痰嚟啊，口水係咁樣。嗱呢篤痰，呢篤口水啊，唔係呢篤口水，呢篤痰。哎呀好浪漫啊！但係一過咗頭呢72小時，呢個男人唔會再覺得個女人新鮮。
而個女人就會開始覺得呢條友仔需要保鮮。而鐵達尼號之所以咁偉大，就係大家都過唔到72小時。根本唔俾機會個男人覺得個女人唔新鮮，浸瓜㗎。你見住個男人跌落海，啲水好凍啊，地地震啊，佢都仲會讓個浮板俾個女仔，點解呀？因為佢副 turbo 仲開緊。唔緊要，你用我唔凍，你用咁新鮮。但係佢更加偉大，喺條女人面前浸呢個男人，唔係一般咁浸，喺啲接近0度嘅冰水嚟去浸佢。哇！咁樣有乜辦法唔保鮮？所以好多女性同我男朋友睇完呢套戲，都忍唔住眼濕濕嘅出嚟，係咁望住男朋友。因為你死咗幾好咧，真係咁多人浸死你唔死嘅嚇？睇完戲仲去邊啊？不如去游水啊！趁天氣凍啊！